親愛嘅老婆大人，向你鄭重承諾，老婆話一，我唔會話二。I love you， 媽咪。漆黑怎可掩蓋熱切的心，不怕等待。我都中意你啊！你眼中那未來，挫折險阻仍未變改。曾愛與命運競逐愛。你多啲錢去使啊！好，諗唔到。就話大家好，與我去到世界那盡頭吧。好好地大家一齊，知唔知啊？相敬如賓啊！好，佢幸福交俾你啦啊！好，錫佢多啲。好。銘記與你共賞那片煙霞，常淚揮手過這寒幕，熱血的心會吶喊，即使會歷盡星辰，藏在心中的牽掛。喺未來嘅日子，我最開心咧就係返到屋企有你喺度，多謝你包容我嘅唔完美，多謝你溫柔喺我嘅世界裏邊。未來嘅日子，希望可以繼續同你一齊煮下飯、散下步，一齊變老。詹曉冰520，我愛你。請在座各位見證，我葉炳川，我詹曉冰願意娶你詹曉冰為我合法妻子，願意嫁你葉炳川為我合法丈夫。我願對你承諾，從今天開始，無論是順境或是逆境，富裕或貧窮，健康或疾病，快樂或憂愁，我將永遠愛你、照顧你、珍惜你，對你忠誠，終身不渝。世紀之吻，我哋俾掌聲佢哋。